英國政府喺7月22號公布咗 BNO 擴權計劃，令到唔少香港人都萌生咗移英嘅念頭。香港其實從來都係一個移民城市，唔同年代嘅香港人離鄉別井，但係離開咗而有翻嚟嘅人都有唔少。早喺上個世紀50年代，英國就曾經放寬移民政策，香港嘅第一波移民潮出現咗啦。唔少離島嘅客家人去外國度打拼，但係點解去咗外國落地生根嘅人，最後都係選擇翻嚟香港度度日呢？89民運之後嘅幾年，基於對97回歸嘅恐懼，當時每年大概有4萬至到6萬香港人移民。喺嗰啲年頭曾經出走加拿大嘅佢同埋佢，點解又翻嚟嘅呢？2014年雨傘運動之後，每年平均有7000人移民去外國，但係喺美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移民2代，竟然選擇放棄做律師，一家人嚟到陌生嘅香港度安身立命。國安法通過，第4波移民潮即將嚟臨啦。等我哋喺呢一度聽下呢一批回流香港人嘅故事啦。我叫何安啊，今年86歲，33歲移民英國。係，我叫陳忠賢，我今年咧就57歲噶啦。70年代嗰陣時咧，去咗英國咧讀書嘅，大學畢業喺1987年又翻嚟香港。第一集，我哋講下因為移民而荒廢嘅島嶼鴨洲同埋鹽田梓。50年代，二戰過後嘅英國經濟蕭條，於是就制定咗國籍法，賦予英聯邦國家公民入境同埋定居英國嘅權利，用嚟引入外國勞工，吸引唔少新界原居民遷徙去英國。鴨洲成條村咧，其實就係真係以捕魚為生嘅。咁捕魚為生，即係通常啲學識都唔會好高噶啦，冇乜學識噶啦。咁更啱先咧，就對面即係鎖羅盆啦。咁佢哋其實佢哋一早已經係有人移民咗去歐洲個地方，尤其是英國。咁有一次佢哋同我哋啲村民聯絡啦，就話：你哋有冇興趣啊？過英國即係捱下女仔啊咁樣。啲村民都諗下，都好喎，因為都冇得發展，你捕魚佬。咁真係有3個人開始啦。咁嗰陣時交通唔係好方便㗎。咁我哋要出到尖沙咀，跟住咧就喺尖沙咀碼頭咧搭船，搭咗28日船就過英國。咁過到英國嘅時候到倫敦啦。咁慢慢開始一家一家咁樣移民過去咯。每一次過英國嘅時候咧，話逐家逐戶去通知一下手。我走啦。大家即係我要去英國啦咁樣。何安喺60年代去咗英國，啱啱趕得上啟德機場嘅飛機，唔使坐成1個月船。我啲有種地批啦，係啲親戚老友啱咪打點，做咗樓官處都好嘢啦。有咩辦？冇咩擺啦，百幾個生，做到4張啊都車啊，唔使俾錢嘅，同埋車啊。你去英國啊，爛地，地地都做4張啊。我最記得嗰陣時咧就係即係後期嗰啲都會帶張棉胎嘅啫，有個棉被嘅棉被袋一袋。咁後來啲人就帶好多啲海味過去，即係英國冇得賣啊嘛。如果有機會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又會好得意嘅喎，即係賣幾罐咧嗰啲餅乾啊，逐家逐戶派嘅，咁慶祝佢翻嚟咁樣，即係嗰陣時好開心呢個情況。衣錦還鄉，仲要去沙頭角還嗰筆西裝數。事實上喺嗰個年代去英國都係為咗賺錢養家，有人辛苦到夜晚匿喺個被竇度喊，第2日都係要硬住頭皮咁樣捱落去。今年72歲嘅 Michael，60年代就喺英國度食咗唔少苦頭啦。去英國最辛苦係着第啱去嗰陣時。咁我哋專係做廚房，因為你唔識英文啊嘛，你係批薯仔啊、揸鑊啊、炒飯啊嗰啲。
做10幾個鐘，收工瞓覺，瞓醒開工瞓覺，煮日日係咁煮，好辛苦㗎。最難受嘅莫過於係要承受當地人嘅歧視。早時唔同喎，早早嗰陣蝦你中國人，雞蛋嚟揼我門口，成個門口玻璃俾佢揼到烏天撞地啊！我哋酒吧飲酒俾雞頭打出嚟呢度，食嘢唔俾錢打雞頭，打到疏離。早前我好肥嘅，好過健康嘅，因為我瘦咗好多啊！後悔冇法子啦，多數後悔多啲啦。即係新界人去英國咧，一入咗去英國咧，基本上你翻唔到轉頭啊！點解？你一定要捱落去。翻嚟香港揾咗咩做啊？最先嗰幾廿年前嗰班老人家係好慘好辛苦，捱咗世界，而家咪啲仔咪享福咯。喺嗰邊亞洲人千幾人啊，個個都有屋有車喺英國㗎啦。第一代移民安定落嚟之後，就申請啲仔女去英國嗰邊。鹽田梓嘅村長陳忠賢就係第二代嘅移民啦。50年代嗰陣時咧，就興起咧，就係因為嗰陣時殖民地香港係英國嘅殖民地啦。咁英國咧都想統治埋新界嘅地方咁樣，所以咧就俾咗好多優惠咧，啲鄉下嘅人咧，即係新界嘅人啦，去可以容易地去到英國啊，做一啲嘢啊，甚至乎我爸爸都係喺嗰個年代，60年代咧，50年代期嗰陣時去咗英國啦，咁樣行船咧，嗰陣時去當兵嘅，咁啊行船行咗英國咁，我爸去到咧就係開餐館咁樣，揾到食啊嘛，揾到食咁啊，佢覺得你喺鄉下。譬如我啲仔女喺鄉下又冇乜，即係又冇教育又冇書讀，12、13歲咧過咗英國讀書啦，咁啊24歲啊翻嚟香港，咁亦都翻嚟鹽田仔村咧為條村咧服務。本來鴨洲村長陳啟星都可以移民去英國，但係佢就選擇咗留喺香港。其實我成家人都過晒嘅，我有成7兄弟姊妹。全部過晒，我係剩翻我喺度啫嘛。嗰陣時我嗱頭我就話做印刷業啦。嗰陣時個香港印刷環境係非常之理想嘅。我嗰陣時係叫做揾到食。咁我過去做咩？當然如果你今日俾我睇嚟講，我梗係今日如果我梗係能夠去，我梗係當然開心啦。嗰陣時我哋都冇諗住為仔女去讀書去做呢樣嘢。如果我哋係有呢樣嘢，可能一早真係過咗去。所謂城裡面嘅人想出去，城外面嘅人又想翻入嚟。陳啟星好後悔自己當年冇去到英國。但係嗰啲移民咗去英國嘅人又翻嚟啦。我係唔慣啊！嗰個生活咧好唔慣，個方式唔慣，唔夠自由。出親街又要揸車，又好麻煩。點解我咁中意香港？香港自由，因為我自己始終都係自己地方，同埋咧最有歸屬感真係，我喺呢度打橫行都得。雖然佢哋喺英國嘅紐卡素、曼城建立咗過千人住嘅小鴨洲村、小鹽田梓，但係佢哋就覺得嗰度始終唔係自己嘅地方，於是就有啲人好似候鳥咁飛翻嚟香港。翻到香港就發現鴨洲竟然得翻3個人，鹽田梓仲喺1998年成為咗無人島，呢一個就成為咗陳啟星同埋陳忠賢留低落嚟嘅另一個原因啦。因為個個都走晒啊嘛，如果我都走埋嘅話，好似冇乜人理鴨洲，人影都唔見過，即係覺得好可惜啊！移民咧就係我唔係叫移民，我哋叫遷徙。我哋客家人咧就好中意遷徙嘅，即係我覺得個分別咧就係你移民咧，即係你放棄咗呢度啦。我哋遷徙咧，即係我哋喺呢個地方，只不過再遷徙去另一個地方啫。即係你係覺得遷徙咗之後，啲村民都仲係會翻嚟呢個地方？啊會，當然啦。何安同埋陳忠賢而家都有英國護照，但係問到佢哋係邊樹人，佢哋就話：如果英國咧，就係俾我係喺
喺我嗰個知識同埋嗰個學習啊嗰方面咧，係一個好好嘅地方。香港譬如香港同我哋呢度村咧，我哋有一個根咯。英國人又得，香港人又得啊，都做香港人㗎啦。點解你會答自己係香港人？呢個唔係香港人啊？呢出世係香港人啊！游水行路到翻行路翻嚟，嫁住亞洲啊！嗰陣時移得民嗰啲，或者無論家庭或者自己咧，佢哋係睇 future， 同埋佢覺得有個 hope， 有個希望。而家咧係逃避個恐懼。當時89年移民咧，就其實理論上係今日發生嘅嘢而移民嘅，但係嗰陣時仲係好多嘢都唔係好確定，咁但係都走啦咁樣。80到90年代，文化大革命加埋6四事件，令港人開始關注香港前途危機。根據政府統計處嘅數字，1990到1994年間係移民高峰期，每年平均有大約57000人移民，離開嘅主要係專業人士呢一類中產階級。Francis 同 Raymond 都因為唔同原因，分別喺1996年同2003年移民去加拿大，但最後都殊途同歸，回流香港。兩個原本喺香港生活無憂嘅中產，當年點解決定逃走他鄉？最後又因為啲咩返嚟香港？新一波移民潮就嚟啦，佢哋對回流嘅選擇有冇後悔？最終係去定係留呢？Francis 對移民嘅第一個概念係嚟自媽媽，佢當年為咗逃避共產黨，一個人由內地嚟到香港過新生活。80、90年代香港面臨回歸之後嘅前途危機，當時知識水平唔高嘅媽媽亦都預示到香港難逃中國管治，就把心一橫，打算送幾個女去加拿大讀大學。佢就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可以離開香港，亦都可以逃避咗呢一樣嘢啦。Francis 係6姊妹入面嘅3家姐。喺93年，當佢全家人都移民加拿大嘅時候，佢嘅事業就如日方中，終成為過全球排名第2嘅保險經紀，所以佢決定留喺香港發展事業。而起初同全家一齊移民嘅爸爸，因為適應唔到加拿大嘅生活，住咗1個月就返香港做嘢，自此一家8口分隔兩地。呢一個亦都係當時移民時代嘅寫照。嗰陣時咧，多數嗰啲爸爸咧，就要喺香港做嘢，因為工作機會少。咁多數嗰啲媽媽咧，就帶埋啲仔女咧，就過去移民嘅。個遺憾就係一家人一齊坐埋一齊食飯嘅機會好低㗎。即使過年嘅時候或者大時大節，我同爸爸喺香港咯。咁咧，我媽媽都有陣時話咧，當佢做嘢做得辛苦咧，佢就會話：唉，一個男人都冇啊！我哋而家喺加拿大。即係換個電燈膽又好，做咩都好啦。一係我細妹啦，一係咧就我媽，一係咧就靠嗰啲隔離鄰舍幫忙啦咁樣。Francis 03年出走溫哥華嘅契機，源於佢對喺外國工作嘅憧憬。佢之後由保險業轉行賣地皮，仲由香港被調去加拿大嘅總公司工作。但原來佢成功移民到加拿大係無心插柳，佢嘅申請係妹妹幫佢處理。Francis 之後甚至都唔記得曾經申請移民。但係嗰陣時諗嘅移民咧就係簡單一啲，由細到大都有個 dream 咧，就話去喺外國做嘢，梗係覺得好威啦！有機會可以去外國工作咧，呢個係有錢都買唔到嘅好寶貴嘅經驗嚟嘅。我好榮幸㗎，我感覺到自己咧喺一個白人社會裏面度做嘢喎，全部都係男仔喎，咁我覺得咧係好刺激，同埋咧係好興奮，同埋亦都好忙啊！但 Francis 咁嘅事業型女強人，啱啱到埗嗰陣都有唔適應嘅地方，亦會有人在異鄉覺得無助嘅時候。最困難就係因為全部都係外籍人士咯，佢唔會因為你係中國人咧，佢會放慢咗個速度。佢問真咩問題咧，我都會答 no question, no more question， 因為我連佢個 question 都唔知問乜嘢，所以係完全冇問題嘅。有個意外咯。就我俾人撞車，你俾人撞完車，其實你嘅心情已經好緊張同埋好驚噶啦。但係你咧仲要用英文講翻成件事嘅過程，俾翻嗰啲
當地嘅人聽。2000年嗰陣 ，Frances 媽媽因為唔想同丈夫分隔兩地，於是回流香港，剩翻2個女繼續留喺加拿大。而 Frances 喺加拿大生活咗11年時間，眼見父母年紀越嚟越大，佢亦都已經入籍加拿大，就好想同家人團聚，於是喺2014年嘅時候回流香港。而喺1991年，啱啱結婚嘅資深會計師 Raymond 就因為回歸逼近，覺得香港前景唔明朗，就同太太一齊申請移民，當做買保險。89年簽咗中英聯合聲明之後，其實已經好多已經有移民潮噶啦。其實咁，但係因為89嗰個有個即係天安門嘅問題啦，64啦。我為例咧，我申請加拿大、澳洲咁樣。咁有啲朋友咧，由加拿大、澳洲、紐西蘭個英權都攞晒嘅，其實咁又都有去揀咁樣咯。以前就唔係走，以前就係要尋找另外一個生活。我以前識喺銀行做好高級嘅，成個九龍區有好多間銀行啲班住睇。我話咁你翻到去，可能你喺銀行揾翻份經理未揾到喎，可能揾份啲主任啊，甚至係 teller 啫喎，冇所謂。佢話淨係生細喺讀書嗰陣開翻嚟啦。如果你香港好啲，就走去國際學校讀書，咁你幾多錢？但係你嗰度已經係國際學校咯，間間學都國際學校嚟噶嘛。3個咁有間 house 有車有樓，放棄個高薪厚職走去加拿大生活，絕對多添。呢個其實。然而加拿大嘅生活就未如理想，對將工作放喺第一位嘅 Raymond 嚟講，當地嘅工作枯燥乏味，冇滿足感，同當地人亦都冇共同話題，對加拿大一啲歸屬感都冇。你一比較嗰陣時，咁梗係香港揾錢好啦，即係香港同埋你有滿足感啦，即係你係有地位啦，係咪啊？你去到嗰度好難啊嘛，你嗰個係揾份工，或揾嘢做，養屋企，咁呢個就係嗰個咁生活。喺加拿大生活就係咁正常嘅，其實佢哋係正常，香港人係唔正常，即係佢哋即係 work-life balance。我失敗咧，我係工作多啲。睇 hockey 喺加拿大係好 popular， 即係嚟請你睇 hockey 咧，當你係好朋友其實。咁但係我唔識 hockey 啊嘛，人哋可能喺個電視劇講咗一啲俚語咁嗰啲咧，佢哋講嗰啲嘢個個笑，你唔識笑啊嘛。於是喺加拿大生活咗5年嘅佢，見到當時嘅香港繁榮穩定，就喺1996年回流香港生活到而家。佢形容自己因為冇仔女，所以冇破釜沉舟嘅心態留喺加拿大。當年仲保留咗一層香港物業做退路。住啊，生活啊，所有嘢咧，其實香港唯一嘅好處比加拿大咧，就係你嗰個發展事好啲咯。工作上嘅滿足感咧，係你喺加拿大揾唔到嘅。離開過又翻嚟，2位上咗岸嘅人生贏家，未來抉擇又會係點樣？人生下半場會唔會2次移民呢？由始至終都覺得呢個香港呢係我嘅根咯，加拿大係一個暫時嘅地方，而我入咗籍呢都會翻嚟選擇留翻喺香港。Frances 而家唔想走，係覺得自己好似冇對香港呢個屋企有過貢獻，而萬一真係要走，佢都因為已經入籍加拿大，可以留到更差嘅地步先走。89之後，慢慢你覺得香港又好似又冇乜嘢咁啦，係咪？到今年而家係2020年，諗翻轉頭係錯嘅，其實應該唔翻嚟嘅。In the end of the day，我諗我都會走嘅。其實走最大原因就唔想日日見到啲好不公義嘅嘢咯。我哋又冇乜能力去改變而家嗰個狀況嘅。89年、90年啲人走，話買個保險，即係你有多個選擇去生活。同埋我哋嗰年代出世咧，係幾幸運嘅。我哋未經過一啲好艱苦嘅、好艱難嘅時期，其實即係一路都比較自由慣咗。雖然由細個窮，好窮，窮係辛苦啫嘛，做嘢係咪？冇個心理上嘅壓力噶嘛。但係而家係唔開心噶嘛，香港做嘢。由細個長大嗰個地方咧，好似仍然陌生嘅。香港同埋美國，如果你講係咪覺得係屋企，覺得呢度係而家屋企咯。I'm okay. Yeah, sure. 大概3年前搬嚟香港，同Jenny 同埋2個細嘅。唔係我哋係揀香港，係香港揀咗我哋先咯，之後我哋搬嚟咯。
Albert 係移民第二代，1979年喺美國出世，喺美國成長、讀書、做嘢，成家立室。父母就喺70年代嘅時候移民到美國嘅香港人，所以就算 Albert 從來未喺香港定居，佢自細就識講廣東話，對香港嘅生活文化亦都有相當嘅認識。我爸媽係香港人，咁就都係有接觸嗰啲香港嗰啲文化。我爸會話俾我聽，佢哋以前玩咩啊，養魚啊，或者有啲金絲貓啊。我啲 content mostly 係 media 睇翻嚟，劇集啊、啲電影啊、聽啲歌啊，全部都以前我中學嗰時就係有 into。不過華人嘅背景就同時令喺美國土生土長嘅 Albert 自細對美國冇太大嘅歸屬感。我諗細個嗰時覺得係有啲 out of place 咯。我記得一次喺小學嗰度嗰時就帶飯帶咗啲豆沙包，咁啲朋友仔見到啲豆沙包話：咩嚟㗎？佢哋係好從來係未見過呢啲食物。New immigrant 啦，如果你想揾個 community 係你覺得係有啲 sense of home 啊，咁美國會有嘅。但係如果你係想融入美國 mainstream society， 但係想 preserve 你自己啲 culture 啊或者 identity 啊，呢個就係難啲咯。Identify more with 香港人 and less with美國人咯。我之前係做律師啦，我做呢啲 case 係 criminal 啦，佢哋係 surprise 係呢個中國人告我哋啲警察係會有嗰個 feeling 咯。但係我係美國人，我喺美國出世、美國長大、美國讀書，都係有嗰個 conflict 咯。At the end of the day， 美國可以話嗰個 power structure 係白人啊，或者啲一兩個 group 係 control。有時會諗下美國係咪我屋企啊，或者會唔會有另外啲地方係 more fit in 啊？身份認同嘅疑問一直喺 Albert 腦海當中，直至組織家庭之後，佢開始有咗離開美國嘅打算。2012年，美國桑迪胡克小學發生校園槍擊案，20歲嘅槍手喺小學槍殺咗26個小朋友。大仔都出咗世，對我嚟講係影響好大咯。小朋友俾人咁槍擊法，俾人殺，佢哋都冇嘢唔會做到，係 reflect 係嗰個社會嗰啲 value。咁咩會可以令到佢哋做啲嘢出嚟咧？冇嘅，對我嚟講係好失望。想離開美國，但係就冇特定嘅落腳點。太太 Jenny 咁啱喺香港科大揾到教職，冇諗太多就一家移居到香港。嗰陣時就覺得香港安全咯 ，meaning 係 personal safety， 出街唔使驚俾人打劫啊或者槍擊啊，小朋友返學唔使驚佢哋俾人槍擊啊。我覺得係一個 kid friendly 個城市嚟嘅。我香港嗰個社會覺得係啲人係好關心朋友啊，或者親戚啊，或者啲完全唔識啲人做咩事都係佢哋都會諗下呢個係會點 affect 出邊啲人咯。覺得係美國就係冇嗰個 perspective 咯。even 出邊咁多政治問題都係覺得係安全過美國咯。因為抗爭嗰啲嘢對我嚟講係好 natural free society 係應該嘅。For us, that seemed great because we also wanted our kids to have some connection to Hong Kong, to be able to learn and speak Chinese. The hardest part about being a kid in Hong Kong 可能係教育嗰方面咯。我記得 Charlie 係揀小學嗰時，我都未 experience 過嗰個氣氛，嗰啲競爭啊，嗰啲要揀邊間學校啊，邊間係多功課啊，邊間係少功課啊，呢啲係佢又要去 interview 啊，幾間啊，又要考試啊，係嗰啲壓力係比外國係 definitely 係多啲咯。個仔就讀緊本地學校咯 ，most difficult for him 係溝通嗰方面咯，因為我哋喺屋企就少講廣東話咯。
一家人嘅生活咁大改變 ，Albert 嚟到香港之後都索性唔做律師，喺事業上面做新嘗試，開咗間獨立英文書店，嘗試接觸唔同嘅人，更加確實咁樣感受社會發生緊嘅事。One reason 我係開書店係想了解多啲香港個社會文化界都係on the front line 嘅。點解會有個國安法咧？佢哋係反對有啲 idea 咯，啲 idea 喺邊度嚟咧？都係書啊或者 art 啊，啲書係一個 means of transmitting idea。Freedom 係有好多 meaning 咯。社會係咪一個開放嘅社會咧？咁你可以自己出去做你想做啲嘢，寫咩都得，想講咩都得。我覺得香港同埋美國係冇乜分別咯。Obviously 而家有嗰個國安法，好多啲政治問題，咁就香港就 Obviously 係冇之前咁 free 咯。面對社會動盪，香港再次出現移民潮，但係佢哋就未有離開嘅打算。如果你講 plan 就係冇 plan， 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定係諗過香港係有啲人 stable， 所以就越嚟越多可以話香港人香港出世啊，或者香港長大啲人係想離開咯。Even though 呢個唔係佢哋自己個 preference， 但係覺得係佢哋係冇 choice。如果佢哋唔搬走，就係佢哋自己都生存唔到。香港個城市啲人都係出出入入嘅，對我嚟講係唔係個 surprise 咯。如果你講啲人想嚟香港發展，或者啲人喺香港想搬出去，係好正常嘅。而家喺香港係好難 plan 咯，好難話出年做咩啊，個5年做咩啊，係完全睇唔到嘅。但係覺得好多香港人都係會繼續堅持落去咯。Not necessarily 係 politics， 但係佢哋會繼續做佢自己啲嘢啊。我哋係 US citizen， 咁如果係 emergency 咧，係翻去美國係冇辦法，希望唔使翻咯。I think it's important to stay here, be witnesses. We'll stay as long as we can. Fingers crossed. That's what we can do. So.